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停咗好耐嘅拼多多開箱，咁我開咗第一個包裹先啦。Oh my god！第一個包裹已經係 bubble 發泡膠盒，唉，最怕呢啲發泡膠盒㗎。應該係我隻杯啦，如果冇估錯，係大隻佬杯，係啊，應該係。咁而家我解開佢，我哋裏面合咗口喎，大哥。我陣間又要掃地啦。OK，哦，佢咪俾錯咗我啊？圖文不符喎。即係我睇到佢張相咧係有6個腹肌啦，但係佢俾咗呢個我喎。淨係兩隻手係大隻咯，就咁樣。寫住 power 我陣間揾翻下服先，係啦。我最期待嘅嘢竟然變成咁啦，要問問，係轉頭再覆。咁另外咧就買咗件衫啦，個 model 係佘詩曼嚟嘅，係啦。因為最近瘦咗啲啦，所以買細咗個碼。佢就係 Not My Problem， 黑色嘅 Not My Problem， 希望啱着啦。唔係加大碼，係啦，本身就可以加大碼。跟住買咗本書啦，就寫住天機，咁就係一啲適合我睇嘅嘢啦，係啊，處世參玄，係 secret 係咯，跟住另外一個係衫，又係我已經買過一次啦，不過今次係灰色，係啦，因為覺得好適合而家嘅我，所以就買咗嚟玩。呢個今次係唔同顏色嘅，就係中年反叛期。OK， 跟住呢個唔知咩嚟，一件個杯我有袋睇我個奶媽，因為我之前個奶媽咧就俾咗阿爸啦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就淘個奶媽，自己淘翻一個奶媽啦，咁就係暖暖星空嘅雨老公，係啦，咁佢就可以，佢而家係舊電嘅，咁我陣間睇下個杯係咩事先。OK，咁就係頭先所講啦，佢發錯貨俾我啦，咁即係我原本係要呢個款嘅，但係咧佢就俾咗呢個款我，係啦，咁佢咧我就要佢退款啦，係因為唔符合我個同佢個照片唔一樣，所以我就選擇退款啦，係啊。咁好彩佢肯承擔翻個運費啫，係啦，就係
退貨同埋退款啦，咁而家都係處理緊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本身想要嘅款唔係我啱啱拍片嘅時候開箱嘅時候嗰個款啦，咁好彩個賣家都肯退款同埋退貨，同埋承擔所有責任嘅，咁係幾好嘅，幾滿意好，希望佢下一次會發好貨，發翻啱嘅貨俾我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又翻到嚟拼多多開箱啦，係冇錯，係啱啱放完工，有啲攰，個樣有啲攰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咁我而家拆緊係我嘅印相機嘅曬相嗰個 Canon 曬相機嘅墨盒，呢個就係我嘅，因為就嚟冇啦。跟住呢個哦係即影即有嘅相紙，係就買咗一盒咯，因為唔需要買太多，驚過期。係啊，跟住呢個係手帳。2027年嘅活頁內心，係啊，因為都過咗成大半年啦，係時候要換新述字啦。咁就係呢個摺疊式嘅。8節內頁，2027年8節內頁，咁就貨2027年嘅，係啦，咁就係我需要用嘅嘢啦。最後一個係純粹喺 Instagram 或者我唔記得係 Instagram 定係小紅書啦。咁呢本書係我有興趣想睇嘅書啦。咁就應該冇記錯，應該係 Instagram。但係冇上，我以為好大本啦，原來好細本啫。係啊，咁就係有些事情不需要答案，係啦。係啊，呢個係亦都係啲心靈上嘅一個書啦。咁佢送咗啲書籤俾我啦。係啊，幾好，係啊，叫情緒輪，送咗啲書籤俾我啦，好靚啦，係啊。咁呢本係應該係即係嗰啲心理書啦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bye。